之道深闊長，奇異恩典共分享。各位心機旁邊嘅朋友，歡迎你收聽恩典之音節目，係由華人恩典基督教會提供。各位朋友，你哋好，歡迎你哋又嚟收聽本電台嘅節目。現在又係我孫偉光喺呢處同大家主持人在澳洲呢個講座。今日咧，我繼續講山東奇遇記啊。今日咧係山東奇遇記嘅第3講啊。我嘅題目咧叫做孔子啊。咁啊，點解講孔子咧？因為其實孔子咧係一個山東人，佢係一個魯國人，當時稱為魯國啊。咁啊，魯國即係山東啊，所以咧，我去到山東，我發現，咦，所有嗰啲車牌啦，冚唪唥有個魯呢個字頭嘅喎，啊，原來咧，山東就係魯咁啊，咁呢樣嘢我不嬲都知噶啦，啊，咁啊，今次去到山東咧，就係帶我去嗰個朋友咧，就一早已經同我講咗啦，就一定要去曲阜嗰度睇即係參觀下曲阜係孔子嘅出生地嚟㗎，嚇。咁所以咧，我哋一早2年前咧已經係咁講啦。咁我本身咧就本來唔係話咁即係一定話要去睇曲阜㗎。不過我去咗曲阜之後咧，我就好深印象，我就真係覺得不枉此行啊！就一啲都冇後悔到咧去睇曲阜，而且咧就話千祈要睇啊！如果唔睇咧就嘥咗啦啊！因為我主要係去膠東嘛，膠東即係山東半島，即係山東嘅東邊嗰一橛啊，係一個半島嚟㗎。因為我就喺嗰度出世㗎嘛，咁啊係嗰邊啲人請我去㗎嘛，呢個反而曲阜咧係喺西邊嘅啊，咁西邊咧就係即係濟南，喺個首府係濟南。喺濟南嗰邊嘅，要好遠先去到嘅。我哋坐咧，即係夜晚嘅火車，要喺度瞓覺嘅。咁啊喺度坐成8-9個鐘頭嚇。咁所以咧都幾遠嘅嚇。咁啊好啦，再講翻孔子啦嚇。孔子咧係出生於曲阜嘅，佢咧就係耶穌之前，即係公元前500幾年啊喺嗰度出世，喺嗰度嘅人嚟嘅。咁然後佢係周遊列國啦，佢喺嗰度做過官嘅。嗱，曲阜咧今日已經成為一個旅遊點啊！我本來咧唔知道原來咁多人去㗎，哇！我去到我先知道原來咁多遊客去嘅啊！我去嘅時候咧係淡季嚟嘅啫，我已經覺得好多人㗎啦嚇，即係嗰度又有馬車坐啊，又即係有幾個地方睇嘅啊，又有孔府。孔廟同埋孔林，即係3個地方啊！即係關於孔子，我初初以為睇下佢出生間屋嘅啫，咁多嘢嘅啫，原來唔止嘅喎！最重要咧嗰個就孔廟啦，即係孔子嗰個廟啊，好大嘅喎，原來大到一重又一重嘅喎。咁另外嗰個咧就係孔府，即係孔子住嗰個地方啊，原來又好大嘅喎啊！仲有咧就係孔林啊，孔子嗰度有個林嘅，有個樹林，嗰個樹林咧係將孔子嗰啲後代咧，一代一代咧，嗰啲人咧，總之你證明到你係孔子嘅後代咧，全部裝晒喺嗰度嘅，又係好大嘅，要坐個車咁樣入去嘅，裏邊有架嗰啲用電推動嗰啲好似火車仔咧咁樣，我哋咁樣入去嘅。好啦，咁因此即係曲阜咧，你發現咧吸引咗大批遊客嘅。嗱，喺淡季嘅時候咧，我哋喺度住酒店咧，發現酒店裏面都有唔少韓國人啊、西方人啊咁樣喺度。咁包括仲有好多中國各地嘅人啦，你可以想像喺旺季嘅時候係會有幾多人啦？我問嗰啲旅遊，嗰啲導遊啊，佢話我旺季嘅時候唔得了啊，啲人逼到好緊要㗎嚇。我咧就喺曲阜咧，我好想將喺曲阜所見所聞咧，就話俾大家知啊。嗱，咁我想我留意到3樣嘢啊，即係。太多都喺度講唔晒啦，我淨係講3樣嘢。第一個所見嘅就係曲阜咧係十分先進啊！曲阜十分先進。咁曲阜係一個好細嘅地方啊，一個市鎮啊，裏邊大概有20萬人到咧。我喺網上揾過咧，話佢大概有20萬人到啊。咁20萬唔係一個大城市嚟嘅，喺中國叫做係一個小鎮啊。咁首先我發現咧喺我住嘅酒店一行出嚟咧。
我發現嗰條街好靚嘅，即係幾條街都好靚喎，無論打橫打直嗰啲街都好靚嘅，即係靚得嚟咧，好乾淨啊！咁我同我以前去中國大陸，我發現咧係好唔同啊，即係冇乜垃圾嘅，好齊整，好乾淨，而且佢嗰條街咧全部都係一啲仿古嘅屋嚟嘅，即係兩層啊、3層啊咁嘅啫，係如果我冇記錯係2層嘅啫，咁嗰啲屋咧，其實係即係模仿古代，佢後來先起嘅啫，為咗吸引遊客。咁當然係模仿啦。如果佢話有即係哇幾千年前已經有嗰啲屋，咁咪仲不得了啦，係嘛？咁但係咧就係佢模仿得好啦，起碼佢模仿得好，即係好有特色啊，有聲有色啊。係咪真係古代嗰啲屋係咁啦？咁我就唔係好清楚啦嚇。但起碼佢嗰條街咧，嗰啲商店咧就係古色古香咁，睇落去咧係一種即係有一種美感喺度啊。咁所以吸引咗好多遊客。咁當然我知道呢種仿古嘅街啊同仿古嘅屋咧，而家喺中國好多大城市都有啊。咁但係因為呢個係一個孔子嘅出生地咧，咁啊更加吸引人啊。咁佢有好多商店啊。咁你睇嗰啲商店一間間咧，好多都好現代化嘅商店嚟嘅，包括裏邊嗰啲餐館啊等等啊，佢都整得十分之骨子，甚至靚。就算啲好普通嘅即係好平嘅商店啊，佢都整得好靚嘅。咁你夜晚喺度行咧，你覺得即係係幾愉快嘅嚇。咁所以咧就係我發現咧曲阜咧十分先進。當然佢整呢啲嘢咧個目的係吸引遊客嚇，但係點都好啦，起碼人哋整得似模似樣嚇。咁就非常之嘅，即係喺街道嗰度咧睇到佢個先進。我喺杭州都見過一條咁樣嘅街，杭州嗰度仲犀利添，仲多啊！除咗呢一條街之外咧，仲有其他啲街咧，都即係賣好多嗰啲古，即係嗰啲中國嘅畫啊，中國嘅字啊，中國嗰啲嘅藝術品啊，玉啊，咁好多都係同孔子有關嘅，都係同孔子傳統中國文化有關嘅啊。我唯一嘅問題就話，佢開咁多呢啲鋪頭，佢即係有冇生意賺嘅咧？即係有冇生意咧咁嚇？咁我估計係有啦。如果唔係，佢人就唔會喺度賣啦，係嘛？咁仲有啲檔口就係一辣嘅檔口喺街度擺檔，都係賣呢啲即係中國嘅藝術品啊嚇。好啦，總之咧，嗰啲街咧，佢嗰啲商店好先進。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睇，即係另外一樣嘢值得睇咧，就係孔廟同埋孔府啦。我去睇個孔廟啦。咁朝頭早一早一早喺酒店起身就去睇個孔廟。佢哋話8點鐘就有開門大禮噶喎。我話咩開門大禮啦咁嚇。咁去睇下啦。哇！原來去到嗰個門口嗰度咧，孔廟個門口原來好似一個城牆，一個細細啲嘅城牆咁樣嘅。咁就有道門嘅。咁嗰道門就閂埋嘅。未到8點嘅時候咧，好多遊客已經喺度，都幾逼下㗎。我哇！如果旺季嘅時候咪仲犀利。咁跟住到8點啦，你發現啦，突然間喺離遠啊，就有啲就有啲喇叭聲，即係嗰啲中國嗰啲喇叭嚇，嗰啲嗩吶啊，咁一路吹啊，一路吹咧，有一隊人咧着住古裝男人咧，一路喺嗰邊離遠咁行埋嚟啦，行埋嗰度門嗰度咯喎。又嚟到呢度啦，咁又吹一輪，又打鑼啊咁嚇，即係幾莊嚴嘅嚇。即係佢哋即係好尊敬孔子啊！佢哋所以咧就係咁樣係即係大鑼大鼓吹喇叭咁樣操埋嚟。跟住有啲少女咧，又着住啲好有彩色嘅好多彩色嘅衫啊嚇，喺度跳舞啦嚇。嗰啲男人喺度跳舞又幾莊嚴㗎。佢其中一隻舞咧就代表詩，因為孔子係詩點啊禮樂射御書數啊嘛，即係唔係詩係禮啊，即係有一隻舞代表禮嘅，另外一隻舞代表樂，即係音樂，即係孔子都好着重音樂㗎。有一隻舞代表書，即係一個人揸住一本好似書咁樣嘅嘢喺度跳舞嚇，非常之好睇。咁跟住咧就跳完舞啦，卒之咧就係大概20分鐘到啦，咁打開咗門啦，打開到城門咧，嗰啲人咧操入去咯，跟住咧就係請進，咁啲遊客咧就湧入去啦，包括我自己都入去睇啦。咁入到我睇見啦，哇！原來個孔府咁大喎，即係一重又一重嘅門啊！個門咧即係咁樣要過咗一重又一重，見到好多嘅廟啊！
咁啊最後咧行咗好耐之後先去到嗰個大廟嗰度嚇。咁嗰啲廟咧，你即係趌高個頭一睇咧，發現哇上高啲建築好得意喎，即係好似唔使揼釘咁，一塊塊木咧就咁你攝住我攝住你咧，咁啊撐起嗰個屋頂噶啦嚇。嗰個建築都幾，如果一個喜歡建築嘅人咧，都會係覺得幾有興趣嘅嚇。咁我最後去到個孔廟嗰度咧，嗰度又有一個大禮，即係好多嘅即係團體啦，有個老人院啦，又去到有啲咩團體去到拜孔啦，向孔子行三鞠躬禮啊。咁啊，佢就話即係，所以嗰個孔廟本身咧就有個孔子嘅像嘅，聽講就佢暫時唔俾人入去，我哋嗰陣時唔入得，因為門口咧就有個好大嘅典禮。咁啊，任何一個團體去到咧，佢俾佢每人咧喺個膊頭嗰度咧，即係有一件黃色嘅，即係一條好似柄頸巾咁啦，即係咁樣去搭住喺你嗰度，然後你哋就上去，然後佢就話一鞠躬、二鞠躬、三鞠躬咁樣大家都喺度尊敬呢位孔子啦嚇。咁我喺出邊睇個孔廟咧，的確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嚇，起碼有維持得非常之好嘅。咁睇完孔廟咧，咁跟住又睇孔府咯，即係孔子住嗰個嗰間屋啊。原來孔府都分好多間嘅嚇，又去另外一度睇孔府咯。孔府分好多間屋嘅，即係包括佢啲孔子嗰啲家人啊、後代啊，呢間屋又我嚟做乜嘢，嗰間屋又我嚟做乜嘢，咁你係咪都係即係大致上都要喺出邊睇嘅，喺出邊嘅窗口望入去，有啲可以行入裏邊睇啦嚇。呢間屋係我嚟讀書嘅，呢間屋咧就係我嚟藏書嘅，呢間屋係我嚟洗衫嘅等等啊，呢間屋係女人住嘅等等，呢間屋係睡房咁樣嚇。咁值得一提咧，就係嗰個導遊嗰個質素啦。我哋香港話質素啊，大陸咧叫做素質。嗰位導遊係一個比較年青嘅女士啊，咁但係所謂年青可能佢都結咗婚㗎啦，有個年青嘅媽媽咁啦嚇。我發現佢講孔子嘅時候咧，講得頭頭是道，嗰啲古書啊，不論大學、中庸、論語、孟子啊，人哋都讀得好熟嘅啊。因為我自己係有研究孔子噶嘛，咁我問咗佢幾個問題，我發現人哋答得都好好。不論係歷史嘅問題，或者係學術嘅問題啊，邊一句説話出自邊度？佢冚唪唥知嘅喎。咁即係話嗰啲嘅導遊嘅質素都好高啊，訓練有素啊。咁到最後嘅時候，佢帶我哋行完晒咧，我又問佢一個問題。我話嗱，孔子係我哋全中國咁多人尊重佢啊嚇，你對孔子都好熟啊。你覺得孔子嗰套嘢有冇弱點嘅咧？佢又好坦白，佢話有㗎啊。我話你覺得有咩弱點？弱點咧？佢話有㗎。佢話佢太過着重權威啊，即係下邊嗰個永遠服從上邊，咁即係唔得自由啊，即係冇俾人哋有自由嘅思想啊。佢又講得好好嚇，即係一個導遊，佢又好坦白咁同我講嚇。咁我覺得個導遊咧係識諗嘢嘅嚇，就係好有質素嘅。咁大致上嚟講咧，我覺得中國大陸而家導遊咧都係好有質素嘅。即係我喺之前都去過泰山啊，即係未去孔廟之前我去過泰山，我發覺嗰位導遊咧又係好有質素嘅嚇。佢哋話咧要受過訓練，而且每年唔知每個月都要上一堂嘅，又每年又要再上堂，即係去即係更新翻佢哋嗰啲嘅知識嚇。咁所以咧呢個係我喺曲阜所睇到嘅。咁另外第二樣我所睇到就係咩咧？就係政府十分之尊孔啊！尊孔就係尊重孔子。嗱，中國嘅政府係一個名義上係一個共產主義嘅政權啊，咁佢應該好尊重馬克思列寧嗰啲啊，咁佢都尊重嘅。但係好奇怪喎，佢近年來咧十分尊重孔子，因為喺毛澤東嘅時代曾經反孔嘅啊。嗱，呢個問題咧係一個歷史嘅問題嚟㗎，就係尊儒同埋反儒嘅問題啊。嗱，咩叫儒咧？孔孟嗰套咧，我哋稱為儒家思想啊，即係中國有三大思想，儒道佛啦，道就老子啦，道家思想啊，佛就佛家思想啊，三種嘅思想，或者你話三種宗教都得啊。點解話孔子嗰套叫儒咧叫做儒家咧？因為儒嘅意思即係一個學者，一個讀書人。因為孔子認為咧，如果你想做一個真正嘅君子啦，你一定要係一個讀書人。你就咁係一個冇乜讀過書嘅人，做唔到君子嘅。咁所以孔子嗰套咧就稱為儒家。
咁喺歷史上咧，大多數嘅情況之下咧，係尊重儒家嘅，就唔係反對儒家嘅。喺歷史上試過有幾次反儒咧，都冇乜好結果嘅。第一次就咩？就秦始皇啦，秦始皇焚書坑儒啊嘛，佢將儒家嗰啲書即係冚唪唥燒晒咁嚇，將嗰啲儒家嗰啲學者咧，將佢抌落個坑度埋葬佢哋咁啊，佢好離譜啊！但係咧，秦始皇嘅政權咧，好快就冇咗啦。所以咧，到漢朝嘅時候咧，漢朝吸收呢個經驗，千祈唔好反對儒家啊，一定要尊重儒家啊咁嚇。咁後來咧，就儒家思想被定為咧中國嘅官方嘅思想啊嚇。咁另外一次反儒咧，就係五四運動嘅時候啦，話打倒孔家店啊！孔子嗰套嘢唔得嘅，令到我哋中國咁落後。你睇人哋西方幾先進啦，喺五四運動嘅時候，但係咧最後咧又係冇好結果嘅，最後又係咧要尊重翻儒家嘅。咁第三次咧就喺文化大革命嘅時候就批林批孔啦。啊，孔子又被批判啦嚇，咁但係又好快咧，而家即係中國嘅新政權咧，又好快啊！即係自從鄧小平開始啦，又再尊重翻儒家喎。啊，孔子嘅生日嘅時候，佢哋紀念嘅喎。就算鄧小平嘅時候，佢都紀念孔子嘅生日嘅喎。咁啊一定咧係喺孔子嘅誕辰咧，請晒外國嗰啲儒家學者嚟開咩大會啊、學術會議啊咁樣嘅喎。咁我去嗰個孔廟啊、孔林即係孔林同埋孔府嚟參觀，我發現咧，佢哋好尊重孔子嘅，即係呢個係受到國家嘅推崇、國家嘅鼓勵，佢先會咁做嘅。如果唔係，佢唔會咁公然嘅咁樣讚孔子嘅。特別咧嗱，我就有一位女導遊去帶領啦。咁我喺度行嘅時候，我發現有另外一個比較即係我諗50零歲嘅男人男導遊啦。咁佢喺同另外一班老人家喺度，即係帶佢哋行嘅。咁佢去到一度嘅時候咧，即係有啲孔子嘅學説一啲《論語》嘅句子寫咗喺度啦。咁我見佢講得咧，唔似一個導遊喎，即係好激烈嘅嚇。佢話佢講到孔子嗰套嘢啱唔啱咧？佢話梗係啱啦。而家有啲人有信道，有信佛，有信即係佢嘅意思係基督啦，有信天堂地獄。佢話咁你唔通而家冇飯食，將來喺天堂有飯食啊，咁就得啦，係嘛？咁點得咧？嗱，當然佢對即係基督教嘅教義嘅理解非常之膚淺啦。我哋從來都冇話而家唔飯食咧，冇飯食咧，天堂有飯食就得啦。我哋從來冇咁講㗎嚇，亦都從來冇話咧，你靠祈禱就乜都唔使做啊。但係咧，佢係有咁嘅誤解啦嚇。佢話你最緊要係今日啊嘛，嗱，即係孔子唔講天堂嘅啊，因為所以佢話你今日你唔尊重老人家啊，你將來升天堂有咩用咧？咁佢講得好嬲喎，佢喺度，咁我喺度聽，我話覺得好笑喎嚇，導遊唔應該係咁嘅喎。即係導遊唔應該喺度大講道德，好似政治宣傳咁樣啊，好似喺度傳教咁啊！呢個唔係導遊嚟㗎，導遊應該好客觀講啊，孔子係點，你唔好喺度批評道家，又批評佛家，又批評基督，咁樣唔通㗎喎。咁我就同我呢組呢個女導遊講，喂，嗰位導遊佢咁激烈啊！我話好似唔係咁專業喎，一個專業嘅導遊唔係咁喎。咁我哋呢位女導遊咧就笑口話係咁樣唔得㗎咁樣嚇。嗱，但係你無論點都好啦，如果你喺呢度大聲咁樣好激烈咁樣尊重孔子、宣傳孔子、批評其他嘅學説，你發現我哋個國家咧就又準佢喺度喎，結果你喺度咁激烈咁宣傳孔子，咪有違背共產主義啊？佢又準喎啊！嗱，呢個係另外一個問題咧，即係話我哋國家咧都係尊重儒家嘅啊。咁其實咧儒家嘅思想咧十分重要，因為咧我雖然係個基督徒，我必須承認呢一點啊。其實儒家去到宋朝、明朝嘅時候咧，因為受咗佛教嘅挑戰啊，信佛嘅人越嚟越多啦，佢哋咧就回應呢個佛教嘅挑戰咧，就建立咗新儒學啊，所謂嚇，就有話王陽明即係嗰批人啊。咁好啦，咁今日咧基督教咧我自己係個基督徒，咁我都好想中國人咧信基督啊。咁今日基督教坦白講咧，如果我哋想喺中國生根咧，都唔可以取消儒家嘅，唔得㗎。你話打倒儒家係我亦都自己都冇呢個意思嘅。我哋必須要咧係融入去儒家思想呢度，即係話我哋必須要同儒家思想結合
你反對佢咧係冇好結果嘅。其實歷史上反對儒家嘅人咧都冇好結果嘅，一定要尊重佢嘅嚇。咁或者我哋講下中國人嘅靈魂係乜嘢啦？我喺曲阜嗰度令我諗起中國人嘅靈魂啦。嗱，儒家思想咧係中國人嘅基本價值嚟嘅。嗱，我哋今日中國人做緊啲嘢咧係幾乎全部都係受孔子影響嘅。譬如我哋中國人好着重讀書，你冇讀過大學都想供啲仔女讀大學，呢個係嚟自邊個㗎？就嚟自儒家思想啊！因為孔子話你做個君子就要係一個讀書人。受佢影響嘅咁我哋今日個個都學琴啊，學小提琴，點解咧？呢個又係受儒家思想嘅，因為孔子咧亦都教埋音樂嘅咁我哋今日咧好着重孝順父母又來自邊個咧？又係來自儒家思想，又係來自孔子嘅即係，所以我哋今日咧就係一個好實際嘅民族。呢樣嘢點嚟嘅？又係來自孔子嘅。所以我哋中國人嗰啲嘅基本價值咧，幾乎全部都係來自孔子或者係儒家思想嘅。咁但係有一個問題我哋冇留意嘅，就係話咧，孔子信唔信上帝嘅咧？其實係信嘅，因為喺孔子咧，佢係好着重復古嘅，恢復周公即係周朝嗰個信仰嘅。周公嘅時就信咩咧？信上帝嘅，即係孔子以前《詩經》《書經》裏邊都提到咧，有位上帝，即係成個宇宙係有一位真神，就叫上帝。其他嗰啲山神啊、雨神啊、河神啊，嗰啲係次一等嘅啫。咁所以咧，你今日喺北京嘅天壇咧，你發現咧係冇偶像喺嗰度嘅，因為上帝係唔容許偶像嘅，就係敬天嘅啫。而天咧就係上帝喺古書裏邊咧，有時稱佢為天，有時稱佢為上帝。咁所以我哋中國真正傳統嘅信仰咧，係一個上帝信仰嚟嘅。我哋無需要反對上帝嘅。咁而且我哋中國咧有一個夢嘅，嗰個夢就係咩咧？就係天人合一天人合一呢4個字究竟點樣嚟咧？我自己都查過，我都查唔出啦。但係喺好早期咧，我哋就希望咧，天同人咧係合一嘅，即係上帝同人係合一嘅。即係話咧，而家咧上帝同人係分開嘅，我哋冇辦法接近佢嘅嗱，如果我哋傳統嘅中國係有一個上帝信仰喺度，我哋又好着重上帝同人可以合一。咁今日喺基督裏邊咪可以上帝同人合一咯？耶穌話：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若不藉着我，沒有人能到父。呢位天父咪即係上帝咯，沒有人能到父那裏去咁所以呢個係中國人嘅夢嚟噶有位中國大陸嘅專家叫趙曉，佢最近嚟過雪梨同埋墨爾本嘅，佢話呢個係中國夢嚟嘅，就係天人合一。我覺得我哋翻去中國原本嗰個上帝信仰嗰度，而點樣同佢合一咧？就係藉住耶穌同佢合一。而我哋今日唔反對結合西方嘅思想啦。咁當然基督教唔係西方嘅，基督教都係即係都係來自猶太人嘅咁最後咧，我要同大家問一個問題咧，就話而家中國人咧咁尊孔咧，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孔子係中國人我哋唔想信啲外國人嘅嘢。咁但係中國都可以結合咗佛教啦，佛教都係印度人嘅嘢咁今日點解唔可以結合基督教咧嗰個問題就話你係想做一個中國人啦，因為你想做一個人。其實你基本上係一個人，因為每一個人都要呼吸，你冇理由話我淨係做中國人啫，我唔做人嘅，你冇可能中國咁多人去旅遊，點解去旅遊咧？就因為呢個係人性嚟噶，呢個唔係淨係民族性啦。你任何一個國家一富裕咗就要去就會想去旅遊啦任何一個國家都想生活得好啲，任何一個國家都想家庭快樂，任何一個國家嘅人都想事業成功，係咪？呢個係人性嚟噶。咁究竟你淨係想做一個中國人咧，因為你都想做埋人咁我咧就係話，我首先係個人，然後先做中國人我好喜歡做中國人，但我首先係個人。咁如果上帝係全世界嘅人嘅上帝，耶穌又係全世界人嘅救主，咁同我哋中國呢種民族性有咩矛盾咧？冇衝突嘅，我覺得咁我哋中國人橫掂原本都係有個上帝信仰啦，問題你點樣天人合一嘅啫嘛？你點樣同佢合一嘅啫嘛？咁而家有個好直接嘅方法，就係透過耶穌耶穌話，因為我係上帝嘅兒子，我係喺嗰度嚟嘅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咁你要藉住耶穌，相信耶穌，你就可以咧，呢位上帝就成為你嘅天父啦，就係天上嘅父親啦。咁點解唔敢做咧？
咁我覺得同我哋中國文化係啱啱好配合到，就唔需要咧，就好似話，基督教係西人嘅教嚟嘅，咁唔需要話基督教係全人類嘅教嚟噶。就算孔子嗰套嘢都係全人類噶，唔係淨係中國噶，你西人都可以尊重孔子噶。啊，今日有好多西人都去研究孔子噶。啊，好啦，各位，我今日所講嘅差唔多啦，下次再見面啦，拜拜。親愛嘅朋友，我係鍾慧欣，我好想介紹你一條特別為你而設嘅基督教電話專線，你24小時隨時都可以打電話嚟收聽嘅，節目內容好豐富㗎。電話專線嘅號碼係 Sydney 95539117 Sydney 95539117。另外，我又有一本書想送俾你，呢本書叫做《每日箴言》。我哋而家活喺一個動盪不安嘅世代裏面，呢本書曾經幫助過好多讀者，心靈得到喜樂同埋平安。希望你都能夠得到呢啲福氣。歡迎你打電話嚟索取啊！我嘅電話號碼係 Sydney 97866219 97866219。我嘅電郵地址係 cccgb@gmail.com。我嘅電郵地址係 cccgb@gmail.com。歡迎你同我聯絡啊！拜拜。